哇，原來鵝肝可以有另一種食法㗎，仲有潮汕必食嘅牛肉。潮汕風味正到爆，一入鋪頭就聞到周圍都有濃濃嘅老香。火鍋一滾起就梗係落咗招牌鵝肝先啦，仲有佢哋招牌鵝腸新鮮爽口又乾淨，鵝肝入口超綿密，好似牛油咁化開。另一重頭戲就係鵝腸，又爽又彈牙，15秒食得。跟餐仲有牛丸、鵝腎、午餐肉、鴨血嫩豆腐、豆乾同埋鵝肉。店內仲設有多款秘製醬汁，點完之後味道更上一層樓。呢餐咁正嘅滷水火鍋真係好值得一試㗎！大眾點評套餐價174蚊人民幣，跟餐仲有潮汕小食鵝腸、鵝肝要單點。